Gaswing 1號、2號，準備出動。Gaswing 1號，一齊準備好。OK， 開動噴射引擎，出發。一切準備好。Gaswing 2號，準備好晒啦，出發。巡視過 P41至 Q07區，一切正常。收到，我哋呢邊都係一切正常。地面一切正常。哇！你買咁多嘢嘅？阿婆啊，今日有客人嚟你屋企啊？吓？梗係有好多客人嚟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買咁多嘢嘅？係啊，啲嘢要嚟招呼人客嘅。喂，老爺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唔好喺度阻住晒啊！阿婆，你都企咗喺度好耐噶咯，你都係快啲翻屋企吧啦，唔好阻住個地球轉啊！我睇你都係嫌命長啊！係啊！走啦走啦走啦！唔使理扶我啊，自己識得起身啦。聽住啊，你頭先用暴力係唔啱噶，知嘛？以後唔准用暴力啊！企度，快啲放咗呢個阿婆！真係可惡啊！今次連阿婆都唔放過。新城點啊？唔好誤會啊，佢唔係壞人嚟噶，佢頭先咁做係為咗救我噶咋，求下你哋放過佢啊！大五，聽唔聽到啊？啊？來來，你都聽到啊？乜嘢啊？喂，你兩個講咩啊？啊！佢有嘢同我哋講啊！我就係史丹利路星嘅利多路星人，我係為咗追蹤我哋嘅星球阿波羅星人，所以嚟到呢度。利多路星人喺日頭活動，阿波羅星人就喺夜晚活動，大家本來相安無事嘅，點知阿波羅星人想霸佔我哋嘅地方，雙方因為咁而開戰。但係阿波羅星人喺日頭完全冇戰鬥能力，所以佢哋唯有去其他星球揾一日夜都能夠作戰嘅士兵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佢哋嚟到地球，想揾地球人組織兵團代替佢哋作戰。咁樣講法，佢哋可能會將地球人洗腦，然後再訓練成為士兵。解決咗一個問題啊！乜仲有其他問題咩？咁梗係仲有啦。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點做先可以救翻俾阿波羅星人捉咗個地球人？係咁，應該點做好咧？真係冇用啊！你哋啲後生個頭咪淨係要嚟戴頭盔嘅，知道嘛？哎呀，你做咩打人個頭啊？用下個腦諗清楚啲啦，梗會有辦法對付到佢哋嘅。諗到辦法啦！咩辦法啊？我都諗到啦。既然阿波羅星人專揾強壯嘅人翻去做士兵，就一於等我哋嚟辦啦。就咁啦。對方專喺夜晚黑先至出嚟活動，睇怕我哋幾個今晚都唔使瞓噶啦。咁我點啊？你哋幾個冇預謀我一份嘅咩？不如咁啊，你唔介意嘅，今晚就嚟我屋企陪我一齊睇電視啊！嗰個利多路星人，佢講嘅嘢究竟真定假嘅？
係真係假都會搏下噶啦。副隊長，你認為點啊？大五講得啱嘅。記住啊，今晚嘅行動要小心啲啊！準備出發啦！知道。一節特別新聞 ，Gus 今日會去發生過人口失蹤案嘅地點調查㗎。如果遇到外星人嘅話，可能會展開戰鬥。所以請各位市民到一日落之後，千祈唔好爭執，有競爭成分嘅活動要停止嘅。多謝各位合作。俾我玩啊！係我玩緊先嘅，快啲俾翻我！攞嚟啊！哎呀，快啲收聲啊！你兩個再係咁樣爭嘢玩呢，阿波羅星人會捉咗你哋去噶。俾翻你，我唔要啦，俾你玩啦。唔好啊，你玩啊！嚟啦嚟啦！菠蘿星人仲唔出嚟㗎嚇？睇住！咁大膽啊！打啊！打！繼續啊！繼續！又似咧做戲咋，使唔使咁認真啊？副隊長，唔見咗佢哋啊！係喎，激氣啊！點解唔捉埋我噶？咁唔俾面我係嘛？哼！洗完白白啦，舒服晒。阿婆啊，阿婆，你多路星人呢？今次弊啦，佢梗係唔守信用，偷偷地走咗。哎呀，我點同佢哋交代至好啊？我今次真係太大意啦！你誤會咗啦，佢其實係好有責任感㗎。呢個係唔係你個仔啊？冇錯係啊，佢因為盡忠職守先離開咗我嘅。哎呀，你聽我講啦，咪咁樣對阿婆。